我想問一下，就譬如雜誌啦，你市面上其實有即係唔同嘅，即係男性雜誌又有啦，女性雜誌即係品味嘅雜誌都有啦。咁點解你仲推一本即係2014年推一本姊妹即係 hard copy 嘅喺手去做咧？咁你驚唔驚其實？嗯，開始做嗰陣時唔識驚，但係嚟到今年就因為就會驚。有啲譬如 Esquire 啲都其實都做緊同差唔多類型嘅嘢啊嘛。我當其時我諗法係咁嘅，因為我覺得自己睇咗咁多年雜誌，咁、嗯、我諗即係行家都係嘅啦，好多行家都會、嗯、都會咁諗，就係即係都會有自己一啲諗法，佢、嗯、覺得可以實行嘅。嗯，咁所以呢一個係一方面啦。嗯，咁另一方面咧就係、是、我自己就覺得係其實當其時即係我有另外一位 partner 佢都問我咁。喂，你搞雜誌咁，你覺得你本雜誌有咩特色啊？係啊係啊。咁我嗰陣時我諗都冇諗，第一句就話俾佢聽，因為呢本雜誌我搞嘅咯。嗯哼。因為其實我越嚟越覺得咧，尤其是而家做媒體咧，嗯哼，你紙媒又好，數碼平台嘅媒體都好，嗯哼，其實人係好緊要嚇，因為當一個人喺一個平台發表緊一啲嘢嘅時候咧。佢可能即係佢未必喺其他平台，你會見到嗰樣嘢噶嘛。咁、嗯、所以每一個媒體或者每一個數碼即所謂網媒咧，即係佢哋要喺即係要擺一個咩人去做一樣咩嘢，其實好緊要、嗯。即係我覺得係，即係而家咧喺大陸就好興叫 KOL 咧，所謂、嗯、即係 Key Opinion Leader、嗯。其實我覺得都是一個同樣的道理咯。嗯哼。所以我自己覺得，我自己嗰陣時覺得就係，即係我本雜誌的特色咧，就是由我自己想出嚟嘅。嗯哼。所以我想出嚟的嘢咧，就一定是跟其他雜誌不同的，因為、嗯、因為我唔會喺 Esquire， 同埋我唔會喺 Esquire 做噶嘛。咁、嗯、變咗我自己做我自己的嘢，我一定會有自己的想法。嗯